問下你哋算唔算超生啊？以前就算超生，而家就冇啦。哎呀，而家度度都唔閂啦，開得車去嘅咧冇閂噶咯。只要你開到車去嘅咧就冇閂噶啦。我初初嚟到增城嗰陣時，我媽過嚟揾我，佢睇到咁樣，睇到咁個地方，就係好似你而家睇到咁樣。而家都執得靚啦，而家街道整得好靚噶啦，算係咁噶啦。5個啊老細，而家都算係整得企理啦。以前呢啲全部都係雜草雜物啊，垃垃雜雜噶。所以我媽以前一見到，哎呀，我揾到嚟增城喎。你知唔知佢點講啊？佢唔夠膽同我講嘢啦，佢就咁喎，咁樣佢行埋一邊，佢仲係同我阿姨過嚟噶。我阿姨喺天河，係啊，我阿姨喺天河，我叫佢住一晚，佢都唔肯喎，掛住我就掛住我就整個玫瑰花俾我啊！新年快樂！整紮玫瑰花俾我啦，曬到媽都唔認得。點講呢？以前嚟講呢，以前羅定呢又覺得呢邊好山，嗰陣時呢邊呢又嫌棄羅定嗰邊山。你哋個個都話羅定篤咁樣，你哋係咪覺得好山啊？咩東東啊？有擺攤啊？做咩冇擺攤啊？冇擺攤你又唔養我，你養我就唔擺攤咯。而家只要有車到，佢都唔會閂。以前嚟講都冇諗到咁多嘢噶嘛，冇諗到咁多嘢嘅咩？我就係知道我想返屋企嗰陣時返屋企，係咪啊？你諗下喎，嗰陣時搭個車都冇方便嘅喎，真係個搭個車都冇方便嘅喎。搭10幾個鐘先可以來到廣州嘅喎，你以為啊？咁着燈牌啦，新年快樂！你個閪佬30級，你同我講你都要幫我着個燈牌做下數據先得㗎。你話係咪先？幫我着個燈牌做數據先。一日到黑揾我笨，你就要幫我着燈牌嘅咯，係咪先？羅定大把車，係啊，係大把車㗎。我以前坐廣西車就得，坐信義車就得。佢喺羅定嗰度放低你，咁我你要諗下以前坐車，你個人啊未上車啊，你嗰啲行李都已經搬咗上去車嗰度啦，已經搬咗上車嗰度啦。你而家坐車呢，你就係 VIP。你信唔信啊？喺最記得等車喺滘口攔車㗎，喺廣佛路口。如果你哋係羅定人呢，如果你哋係廣西人呢，我相信你哋都會記得羅定、廣西信義嘅，佢都喺嗰度啊，喺廣佛路口嗰度等車㗎。有車呢就攔住佢，跑上車，跟住呢佢仲未走㗎喎。佢兜幾圈，最少都兜1個鐘，兜1個鐘呢就上高速，知唔知道？信義就茂名㗎咯，又點會羅定㗎老細？1個鐘，以前都冇高速㗎老細，你要諗諗以前，家下你自己揸車啊，一腳油你都唔使3個鐘啊！你話係咪先？我喺增城返到我哋羅定3個鐘多少少。係啊，阿兔仔係咪啊？所以咪話你啲省城人都冇坐過車㗎，你啊真係。你知唔知我哋第一次出門點樣㗎？第一次出門，我話你聽咯，左手攬住嗰張席，右手攞住嗰張被，然之後呢個背啊孭住嗰啲雙胞胎瓷料嗰啲麻袋，裝住嗰啲衫褲，裝住嗰啲被鋪，裝住嗰啲蚊帳，係咪啊？哎呀，老細啊，而家你梗係3個半鐘得㗎啦，我返羅定我一腳油都係3個零鐘，
啊！我相信你哋嘅車技仲好過我㗎。我係講以前啊，老細，以前出來嗰陣時，你垃垃圾圾，你係攬住在手個，通通你攬住在度個，屋企嘅蚊帳同埋隻，同埋嗰啲乜嘢東東都係攞出嚟個，帶出嚟個。嗰啲老古董嗰啲嘢啊，嗰啲氈啊，同埋嗰啲乜嘢，全部。